啊，原來我哋嘅主角係識講嘢嘅喎，而家先知啊！仆街，咁我哋把連續放咗啦，係點解可以？喺度做乜？竟然上到玩呢只睇唔到動畫嘅喎，我試過，因為睇 miss 晒動畫啲打鬥，打到仆街。飛啊飛！仆街冇得飛。到時候補啦呢啲嘢，打嗰時候就唔好補呢啲。係啊，會講嘅。係係。cut 啊！畫風一轉，cut 打咗先，係嗰啲抽3.0抽，唉呢啲嘢。我哋未有咁多呢啲咩啊？嗰啲石，我抽冇咁嘅入火。火水。返工賺啲錢唔係做乜嘢啊？咁樣，即係我都要抽啊！
喂，呢個咁多隊，係啊，又啱啱翻嚟嘅喎。知咩料啦？能搞掂冇人入。個個都抽背遮，點解？咁冇得，咁你一開始就係得呢隻嘢，咁你唔收佢？咪唔好玩住咯。嚇，唔好玩住！唔係啊嘛？你知唔知我係咩啊？咪唔好玩住做乜啫？我買手抽 A.C. 都一係就哇幾廿蚊啫嘛。中意咁樣玩嚟試。買個型係啊！嗰日你去嗰日過嚟睇鹹魚咪有咯，人哋手抽有條 link 噶嘛嗰啲 post。一突然間會咁樣嘅，嗰時啊！我都好想知點解會撳到呢一個嘅，一時又撳唔到，一時又撳唔到。我唔大啊！你又拆緊呢隻嘅？因為我要升嗰隻火嚟啦。咁神依家有機打，幾開心，開朗。吹撚到。你講緊明朝啊呢打？係啊。完全係背遮嚟。呢隻咩咩啊？咁佢冇得呢啲咁咪點啊？可以點啊？可以點啊？可以點啊？你以為你好似你咁好多隻啊？你隻都有啊？可以點啊？係咪先？要體諒下。新手係咁噶啦，過咗咪得咯，又咪過唔到你。
條女我都幾中意，不過真係有啲煩。喂，一轉啊！屌你老母，俾人打仆街！不接啊！意話近乎之餘佢走咗。誒，打文戰啊！打文戰啊！打文戰啊！翻咗嚟香港，啱啱翻到食晚飯，仆街！玩呢啲好玩電嘅，咪係啦，玩單機唔使受氣啊！屌你老母，你個 carry 而家仆街，屌你老母仲要受氣，因為又冇個閪，即係咩啱 game 啊？啱先做單，明朝啊，又玩下，我唔玩呢啲升 level game 咯，我哋玩嗰啲飛你一個咩嗰啲，你一個之前玩嗰個咩啊？大學咩先咩？嗰個唔係升 level game 嚟嘅。咩大陸咩網遊嗰個乜撚嘢？嗰個好好笑，中國識玩真係。中國式網遊咪先？嗰個唔係升 level game 嚟嘅。呢樣咩撚嘢啊？嗰個係故事 game 嚟。過2.2記得抽藍漂泊，會唔會藍漂泊？點樣換啊？可以轉屬性咯。哦，你講轉男角係設定嗰度啊，即係點解嘅？咩叫啊？有代入感啲，有代入感啲。哦，我的確係，其實我而家想轉藍噶啦，因為咧，我覺得佢係嘥交氣。佢啦，打文。咩？標我姐嗰度唔係有得打咩頭先啊？打酷拉法，打酷我們的打法，打酷拉法。切換標我姐咯，頭先咪。換嘅咯喎。波啦，有波睇，個個都有波啦，呢女。我唔係我 type 啊，個女主好柒啊。嗰個女主有啲外製，啲柒唔係好型，我中意啲型嘅款頭嘅。啊！你老母啊！得啦，好啦。我隻耳仔點乜㗎？仲有輻射。呢？有冇攞電話玩啊？哇！呢隻唔係電腦玩 game 嚟嘅，電腦 game 嚟，仆街。攞電話都玩到喎，玩到係玩到，但係辛苦啲咯，唔抌抌辛苦啲咯。唔抌抌抌得完。但係我覺得
電商用手機玩跟住。呢啲有咩要升啊？呢啲你升鞋有啲咩要升啊？呢啲識唔識㗎？呢啲戇鳩嘢識唔識㗎？佢會叫你去睇攻略啦。又睇攻略，叫佢老味。係啊。升10，你要到金石，升10，升全部升10。好難捱喎，要捱到金色，好似有一段距離。前生有冇幫我登入啊？呢幾日你去旅行咩？啊？